3年，柏龍終於收樓啦！呢3年樓市經歷轉角，令到呢個由順治牽頭發展、毗鄰港鐵錦上路站嘅鐵路盤估值大幅下滑。部分買家要抬錢上會，更加有唔少放棄交易，止蝕離場。上個月撻訂最多係錦上路站嘅柏龍2期，兼超越埋恒大君龍灣2期，成為歷嚟撻訂最多嘅屋苑。新聞一單接一單，屋苑至今暫時累積錄得大約170宗撻大訂個案，佔咗頭2期總伙數大約1/1。留下來的人唯有寄望發展商交出更加好嘅質素。今集我哋嚟到驗收一個頂層1房半單位。呢個盤本身佢都交得幾趕下嘅，通常越趕嘅盤啲細節位咧就越冇時間做嘅，咁呢個都好易理解。扣分最多嘅地方咧係地板啦，唔係話佢崩花多，扣得佢分數多嘅，因為崩花真係唔係點扣分嘅。不過佢有一個位係。而90後業主買之前算係做足功課，但都睇漏咗一個位。係做唔到閣樓㗎啦，都唔會做㗎啦。咁因為樓底又真係3米都冇，咁啊梗係做唔到啦。究竟邊度呢？咁睇完之後記得 CLS 3部曲，有機會獲得咖啡禮券。咁仲有撳埋旁邊嘅鐘仔搶先睇啦。對上一次嚟到錦上路站一帶，都真係大概3年前拍柏龍新盤介紹嘅時候。而家就咁睇，變化就唔係好大啦。喺柏龍嘅另一邊，都係有喺星期6日同埋公眾假期開放嘅跳蚤市場，而行大概5分鐘就去到貨櫃商場盈匯坊。今次嚟到啦，見到多咗連鎖健身室，亦都有咖啡店等等。不過仍然唔多食肆同埋買嘢嘅鋪頭。想有更加多嘅選擇，就要再行入啲啦。又或者向前或向後搭一個站，去到元朗站或者荃灣西站，分別連接 YOHO 系列商場同埋海之戀商場，再接駁其他嘅商場或者地方。所以成個錦上路站一帶啦，除咗多咗啲地盤之外，最主要都係有咗柏龍呢一個屋苑。13座嘅物業分咗3期發展，見到每一棟都唔高㗎，只係樓高16層，屬於鐵路盤入邊少有嘅低密度住宅項目，合共提供2200伙。發展商暫時就只係推售咗2期，即係已經入伙嘅柏龍1同埋柏龍2，佔咗1520伙。第一期首張價單喺2022年4月開出，嗰陣時市場氣氛仍然好熾熱。首批折實平均尺價係17600幾蚊。由於比起2021年開售一站之隔嘅元朗站上蓋對 YOHO Hub，首批折實均尺低近1/2。而緊接喺5月開售嘅柏龍2，首批都只係比第一期高大約1.6%。所以就算當時樓價已經開始轉跌，而柏龍開價低過其他鐵路盤，或者反映咗大約2年半嘅長樓花期、區內配套問題等嘅因素，都仍然吸引咗唔少買家入市。2期合計就累售1300幾伙，相當於總伙數大約90%。今次驗收單位嘅業主李生就係喺第一期首輪銷售嘅時候買入㗎啦。未加息之前咧，樓市都暢旺㗎嘛，咁就見到有新盤咧，其實大部分都入飛抽下。咁當初咧，其實都係啲地產經紀介紹嘅啫。咁我睇翻呢一個係鐵路盤啦，又係啱啱準備有個發展嘅藍圖啦，我見到之後有個北部都會區咁樣嘅，咁又試下入飛抽下，睇下中唔中啦。咁啱又中咗喎，咁又排得比較前，咁就見到啲單位四四正正嘅1房或者房盤都啱我嘅間隔。本身住喺荃灣嗰邊嘅，咁咪一個站買咗啦。柏龍1設有2棟，由4座組成，合共提供715伙。當中第2同埋第3座、第5同埋第6座係相連㗎。中間就以防煙門嚟去分隔嚟減輕密度。單位使用面積由339尺至到769尺，涵蓋1房至到3房間隔，主打2房戶。由於項目不設特色戶，所以就算李生揀咗5座頂層嘅單位啦，亦都屬於標準開積。呢度1層有13伙，共用3部電梯。上到嚟啦，走廊就比較窄長啊，同對面嘅單位距離都幾近下。李生賣嘅係一個1房連住密室單位，就面積382尺，買入價近770萬，位上嚟尺價高達2萬蚊。
原定就喺舊年10月收樓，施工期間曾經發現部分支柱鋼筋安裝失誤，當時發展商就話啦冇影響到工程進度，不過項目最終都因為不可抗力所導致嘅延誤及或者惡劣天氣而延遲近5個月，去到今年3月先交樓。而喺呢35個月嘅樓花期，本港樓市都步入咗轉角，樓價下跌咗大約26%。物業估值滑落，銀行拒絕以合約價審批按揭，一班選用建築期付款嘅摸頂買家都有機會要抬錢上會。就住呢個情況，金管局都作出咗一次性嘅特別安排，喺舊年年底放寬2021年至到2023年入邊嘅樓花按揭，可以做到最高80%。不過如果買家本身只係能夠勉強應付90%按揭嘅話，就唔係好幫到啦。地生都係揀咗用建築期付款，單位喺臨近收樓階段，估值跌到去大概700萬，貶值大約1%。不過對佢就影響唔大。買樓又唔包升嘅，你又冇得話輸打贏要咁樣。既然買咗啦，咁你知香港買樓最驚俾人追差價嗰啲㗎嘛，咁我就唔會貿然撻訂嘅，因為我又本身冇做呢個高成數按揭，樓期餘得比較多嘅。即使樓價跌咗1成左右啦，對於我上會個問題都唔係太大題，唔使冇錢係。咁我本身買嗰個意欲都係諗住自住嘅啫，咁就冇所謂啦。我哋都參觀一下佢嘅單位，順道揾嚟驗樓師檢查。咁同大部分嘅新樓一樣啦，呢度一入到嚟會有一條短短地嘅玄關走廊喺度，咁喺隔離咧就會有個玄關櫃，咁佢就唔係好大㗎，咁下邊咧就會係鞋櫃嘅位置啦，咁就咁睇到擺到唔少鞋嘅，咁不過如果高身少少嘅鞋啦，咁就未必擺得到啊，咁都可能要喐一喐層板嗰個位置啦，咁而上邊咧就會係電箱同埋儲物櫃啦，咁都深嘅，可以擺到唔少嘢喺度。冇睇呢個櫃好似冇咩特別咁啊！李生揀買呢個戶型都正因為佢。咁你係一早已經睇中咗1房半呢個單位，定係其實有諗過其他戶型㗎？睇中都係1房同埋房半嘅。咁我點解揀咗房半咧？因為我見當初嗰個玄關位咧，嗰個鞋櫃比較深少少，有啲兩房啊，有啲1房咧個鞋櫃就做得比較淺，好似唔係好擺到鞋嘅嗰啲斜啊。見到房半個玄關位又幾靚，就揀咗房半。咁你係做咗好多功課，有睇平面圖嘅，有本樓書咧有講晒每個單位啊，啲鞋櫃嗰個玄關位嗰個 size 都有睇嘅，都認真研究，因為買樓啊嘛都係大件事嚟嘅嘛，都唔係啲細數，所以就都會着緊研究下。玄關行前幾步就到浴室，係黑廁嚟㗎。喺成個柏龍1入邊，1房半嘅浴室都係冇窗，而且同樣係企缸。咁入邊係冇位擺嘢㗎，業主都要自行安裝啲架嚟去擺洗頭水、沐浴露等等。咁至於其他位置都係大陸嘅設計，洗面盤上下有櫃儲物。不過就咁睇咧，我就覺得呢一個洗手盤咧就好似有啲矮啦。咁跟住我哋咧就嚟睇下開放式廚房嘅位置啦。咁係一個曲形嘅工作台面嚟嘅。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雙頭嘅電磁爐啦。咁另外呢度咧就會有個唔細嘅星盤嘅。咁但係其實之後咧都仲有唔少嘅備餐空間嘅。對應嘅櫥櫃下面主要用嚟擺西門子嘅洗衣乾衣機同埋 Mia Cucina 嘅蒸焗爐。雖然就冇咩位整啦，但都有盡量做櫃。主要嘅收納空間就集中喺上面，都深㗎，擺到唔少嘢。而雪櫃就採用雙門式，都係西門子嘅品牌。飯台就可以放喺隔離嘅呢一個位置度啦。因為客廳都夠大啊，有大概84尺度，所以都唔係好影響到之後再擺梳化同埋電視機㗎。但係如果真係想呢幅牆身個感覺闊落啲嘅話啦，都可以考慮啦，將嗰張飯台就放喺呢兩間房中間嘅呢一埲牆度。但係當然啦，入嚟嘅時候就要兜路，唔好撞親啊。呢度闊大概2.5米，即係大概8尺。梳化同電視嘅觀賞距離都適中。呢個單位向西南，直望都幾舒服㗎，有連綿嘅翠綠山景。不過其實前面就係青朗公路，車來車往，會有一定嘅行車噪音。所以見到都會有一啲噪音緩解措施，包括呢一度嘅隔音屏。客廳冇窗，要通風就要打開露台門。呢度隔音屏就可能會擋咗少少風啦。咁我哋都出露台望一望啦。拉開咗隔音屏之後其實都真係有啲嘈㗎。啱啱喺入邊見到好靚好開揚嘅山景，但其實出到嚟望遠啲，會見到一啲早瞓。以前住開嗰度咧，都係望住墳嘅，所以由細望到大，咁所以就即使有山墳，對我嚟講都唔係負面嘅，反而都係好事，因為望慣咗。唔望咧，反而有少少
有啲唔係咁舒服咁樣嘅係。咁其實我覺得整體感覺都幾高私隱度㗎。咁除咗景觀因素之外，亦都因為單位喺頂層，咁同埋隔離單位嘅露台，我哋對住嘅一邊係一幅到頂嘅實牆。不過原來李生本身係想買中層單位㗎，但係後嚟望到頂層層與層之間嘅高度有大概3.175至到3.525米，即係最高位置超過11尺。就算包埋批檔同埋裝修物料等等，都比起其他層數高，或者有機會做到小閣樓，所以先買呢一個頂層戶。當時又冇話邊啲位350，邊啲位就低少少，佢都冇特別指明嘅。咁我見特色戶咁又都係貴咗幾十萬，咁我就買19樓啦，照買咗啦。咁當然收翻嚟就唔係嗰回事啦。佢個樓底係得2.9米度咗，咁就同個3.5米有啲出入嘅。咁睇翻份 GBP 咧，我睇翻原來嗰3.5米咧，其實都係俾嗰個廁所浴缸食咗，下面有個新近嘅 slab 做咗落喺度，變咗偷咗下面個300幾，咁啊度咗去變咗3.5米。經歷咗呢3年，咁當初可能有啲改個值啊，咁啊有少少出入啊，咁最後翻嚟個樣就係咁樣，係做唔到閣樓噶啦，都唔會做噶啦咁樣，因為樓底又真係3米都冇，咁啊梗係做唔到啦。既然而家無法改變，就只能夠喺驗樓嘅時候多加留意啦。始終係頂層單位，第一時間都必須要抬頭望一望嘅天花。鐘 Sir 呢個咧就係個頂層單位嚟嘅，咁天花上面有冇啲特別需要注意嘅咧？通常我哋做頂層單位上面係天台啦，咁我敲嗰個天花批檔嗰陣時咧，我一定會順便望下嗰啲天花油漆咧，會唔會有啲水漬啊，或者粉化，總之係有啲滲水跡象嘅嘢啦，因為上面就係天台嚟㗎啦，唔使擔心話會唔會睇漏啊，或者佢交樓之前特登明知有漏水都冚咗佢等你睇唔到咁樣咧。第一啲水漬本身好明顯啦，第二咧，如果佢之前已經滲咗水落嚟，佢知道咗咧，即係話佢一定要根治個問題。咁因為滲開水，你下一場雨又會滲水㗎嘛，唔可能可以捱到成個保修期都唔落雨㗎嘛。咁望晒成個天花，冇水漬喎，咁安心㗎。其實只要上面冇人搞下，得閒冇事走去搞啲瓷磚咧，咁理論上就冇乜所謂。一路等到咧，嗰個防水層真係老化啦，大約7至10年度啦嚇，咁佢就有機會先會出現滲水嘅問題。呢個單位就屬於房半嘅間隔，咁會多咗間儲物房嘅，咁就喺浴室嘅隔離，咁我哋都入去望一望啦。咁就大約33尺度啦，都四正，咁冇窗，咁但係就有冷氣。咁因為呢一幅咧就係間隔牆嚟㗎，咁所以如果想主人房大啲嘅話咧，都可以咧將佢打通，然之後將呢間房咧就納入去隔離大概66尺嘅主人房入邊啦。主人房同客廳同向，咁雖然60幾尺，但係感覺唔算好細。擺完雙人床同埋衣櫃之後，都仲可以擺到張化妝台。鐘 Sir，我哋啱啱咧由廳一度入到嚟房啦，見到地下其實有好多黃色紙仔嘅，有啲咩問題咧？其實呢啲黃色紙仔全部都係小問題嚟嘅，都係啲輕微嘅崩啊、花啊、污糟啊，或者咧有時啲釘窿太過明顯啦。咁好似房呢度呢個位置咧，都唔止明顯啊，根本都未補啊！即係咧，因為腳線咧，你係要落釘上牆嘅，釘完之後咧就要補少灰質翻啲色咧，咁你就唔係好覺嗰個釘窿㗎啦。咁至於啲崩花咧，坦白講啦，就偏多咗少少嘅係。咁你話係咪好嚴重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因為咧好老實講，你搬完屋，你成個地板都崩晒㗎啦。如果知道嗰個位置，第日冇家私遮住嘅，咁你咪執咗先咯。其實咧，我非常之唔建議咧去換地板嘅。點解咁講咧？嗱，呢啲叫做複合木地板，佢就入晒榫，一件扣一件，好實淨嘅。只要你正確使用，咁啊用好多年都冇問題嘅。咁如果你因為少少崩，你要換一件地板，咁點算咧？咁就要戒爛咗個榫，攞佢出嚟。你件新板咧入唔翻個榫嘅，咁又要戒爛個榫，落釘落膠水擺落去。第日膠水老化咧，你件地板又叫佢甩出嚟嘅。房間有兩邊玻璃，形成曲尺形嘅採光，咁所以光線咧都幾充足。鐘 Sir 你就成日話咧，啲玻璃如果有少少問題咧，就盡量都唔好換啦。咁但係我見到而家呢一塊玻璃啦，個崩花位置咧都幾大下嘅，我係咪都要考慮換咗呢一塊玻璃去咧？我成日都話啦，玻璃咧其實太過少嘅瑕疵，最好唔好搞佢啦。尤其是玻璃幕牆啦，因為玻璃幕牆咧啲玻璃真係唔咁易換嘅。換完之後
如果你處理得唔好嘅話咧，會導致好多漏水問題出嚟啦。咁不過我都係一直強調係小問題，即係話咧，可能啲輕微花痕啊，唔係好覺眼啊，或者啲花痕咧偏埋邊嘅，唔影響你睇風景嗰啲。咁但係通常如果出現啲大崩啊，或者大氣泡啊，去到啲焊屎啊嗰啲咧，有機會影響到件玻璃嘅話咧，嗰啲都係要搞嘅。好似呢度咁啦，呢一段咧，其實我都唔可以當佢花咁，應該當佢崩㗎啦。頭先我摸下件玻璃嘅時候咧，佢都刮得幾深嘅。你話按標準，咁究竟佢過唔過咧？崩嘅標準咧，其實只係接受直徑2mm嘅啫。咁呢度超過晒，都唔知多幾多啦。咁亦都好明顯嘅嚇，所以咧，我話放呢件玻璃，我相信業主都會鬧我㗎啦。因為對住公路嘅關係啦，咁所以見到呢一隻窗咧就唔係活動窗嚟㗎。咁要通風嘅話咧，就只能夠打開隔離嘅呢一隻窗啦。咁所以就唔係對正公路啦，係凹咗入去。咁但係咧，其實打開窗之後咧，都係會有啲聲㗎。咁所以發展商咧喺前面都有再做到隔音屏。呢度我哋見到咧，佢好似就同其他隔音屏有啲唔同啦，都係唔坐落地嘅。聽翻發展商嗰個講解咧，佢就唔想將個隔音屏燙落地下咧。有時你唔為意，可能會整到腳下咁樣嘅，所以升高咗少少嘅。咁啊，如果你張床唔係擺呢度嘅，其實下低都可以擺啲嘢嘅。留意翻咧，呢度咧，其實有一個指示。咁佢話翻俾你聽咧，其實佢嗰個承重其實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咧就唔好將呢個嘢咧可以嚟當搭腳或者擺重嘢啦，咁就會安全啲啦。即係譬如好似而家上面度咧有啲膠紙咧，我都唔可以踩上去面啊。我相信咧係之前可能佢黐翻呢塊嘢，跟住佢未乾嘅時候要固定佢啦，咁啊乾咗之後唔記得搣，咁啊呢啲好小事嚟嘅啫，咁啊。唔踩佢嘅，咪揾條梯翻嚟，或者揾啲掹翻嚟都夠高噶啦。咁呢個唔使理佢啦，呢個照交俾發展商話俾佢聽，啲膠紙未清，等佢清翻佢咯。其實上面好多位置都要清潔翻嘅，啲油漆跡啊嗰啲嘢咧要清翻乾淨佢。雖然度隔音屏就有啲壓位，但我覺得都總好過放喺另一邊，會有多啲位置放家私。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呢一邊嘅玻璃係用到磨砂設計啦？原來係因為會望到隔離單位嘅緊處，都幾近下㗎。雖然而家就可以保障到私隱，但就比較難清晰咁望到玻璃上嘅污跡。而喺另一方面，咁樣嘅大廈佈局，房間要長時間開窗都比較難啦，隨時會有煮食油煙飄入嚟。單位就睇完啦。至於驗樓都得出91分嘅 A 級成績，當中扣分最多嘅係腳線同埋地板部分，但就唔係嚟自崩花。崩花真係唔係點扣分嘅，不過佢有一個位係地板鬆嘅，咁啊要扣多少少啦。另外就係窗嗰度啦，啲玻璃又有大崩啊，或者有時一啲隔音屏嗰啲冚又唔知點解好似俾人打咗好多錘咁樣凹晒啦，咁呢啲會扣翻少分啦。So far個收樓質素都唔差。我比較唔係早期收樓嗰批嚟嘅，我比較中後期啦。咁我開頭見到啲業主 group 咧，又話好多執收問題嘅，因為即係出嚟黐晒啲貼紙咁樣，話周圍好多甩甩漏漏。咁反而我呢個單位就好彩，又冇乜太大問題。柏龍1同埋2交樓已經有幾個月，暫時錄得超過160宗嘅租務成交，其中同座高層一個同戶型嘅單位，早前就以16,000蚊租出，呎租大概係41個2。假設李生以同一口價放租單位，以佢買入價大概770萬嚟去計，扣除每呎管理費大概4個9之後，實收大概14,100幾蚊，有大概2.2厘嘅回報率，低過一般小型單位大概3.7厘嘅大市水平。不過單位就位處頂層，有機會推高租金水平。參考我哋28 House 兩期合計，而家有50幾個嘅租盤，叫租由13,300蚊至到32,000蚊不等，呎租就由大概30蚊至到大概47蚊。至於買賣放盤就大概40個，一房叫價由大概562萬起。其實至6月底，發展商亦都已經以現樓形式重啟柏龍1同埋2嘅銷售，包括重售一啲曾經中止咗交易嘅單位。至今累售大概130伙，套現超過11億8千萬。其中喺柏龍1嘅重售單位入邊，成交價最高嘅係6座18樓 A5 室，就面積762尺，3房套連工人套房間隔。成交金額就係大概1155萬，位上嚟尺價係15,100幾蚊。資料顯示呢個單位曾經喺2022年以大概1,504萬賣出，最新嘅造價就比起3年前低大概2成3。
柏龍設有雙會所，提供50米室外泳池、健身室、宴會廳同埋兒童玩樂區等等多項嘅康體設施。至於車位方面，由於項目鄰近鐵路，附近又有巴士同埋小巴主要往返區內同埋新界，所以兩期只係提供189個嘅私家車車位。其實喺錦上路站嘅另一邊都有個露天停車場㗎。其實柏龍咧係我入呢個 channel 之後咧第一個拍攝嘅新盤嚟㗎。經歷咗呢3年咧樓市嘅轉勢啦，其實我嘅心情咧同個業主一樣啦，都係有啲緊張㗎。但係好彩啦，今日驗收完呢個單位之後咧，分數都唔係好差。而且入到嚟咧，見到其實個內園環境都係幾靚同埋幾舒服。只係咧出邊嘅配套咧都仲係有待改善嘅。知道大家又點樣諗咧，都喺下邊留言話俾知㗎。有機會獲得嘅啡禮券。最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記得 like 同埋share啦。